賽馬會無毒青年有出路計劃嘅進展分享暨聯合國可持續發展目標通用協定處認可嘅典禮。我係今日嘅司儀 Patrick， 係計劃嘅籌委委員會成員之一。我係今日嘅司儀 Sayoko， 大家好啊！我係呢個計劃統籌委員會嘅成員，亦都係計劃嘅師友。唔經唔覺呢個計劃咧已經踏入第15個年頭啦。由2010年開始咧，一直幫助已戒毒嘅青年建立無毒健康嘅生活，為佢哋重燃新嘅生命。同時咧，亦都成功招募咗好多有心嘅人士作為師友，扶持呢啲戒毒嘅青年咧展開新嘅生活。計劃咧一路以嚟咧獲得到不同嘅成就同埋認可，而我哋咧亦都好榮幸啦。獲得香港賽馬會慈善信託基金由2024年至到2026年呢3年嘅撥款，不經不覺之間咧，計劃已經喺資助底下咧已經到咗一半嘅時間啦。我哋深信咧，只要有適當嘅支援同埋陪伴咧，每一個青年人咧都可以重上新嘅生活，活出精彩嘅人生。而計劃可以行到今日咧，全賴好多方面嘅友好嘅支持，所以我哋首先咧就邀請咁多位嘉賓上台影相先。冇錯，同埋咧，我哋亦都會繼續以生命影響生命嘅理念，透過咧健康良好師友嘅關係、職涯規劃同埋發展、健康生活模式同埋社區參與同埋服務呢4大範疇咧，去幫助已經戒毒嘅青年。呢一個計劃咧，全靠有一班咧有心人，先至可以飛得更高更遠。我哋好榮幸咧，呢個計劃咧可以邀請到好多位好有份量嘅主禮嘉賓啦，今日出席呢個活動嘅。而家咧，我哋咧就恭請禁毒常務委員會主席李國棟醫生 GBS JP。香港賽馬會慈善事務部人才及業界發展總經理曾子思女士，金鐘扶輪社創社社長胡曉明教授 GBS JP， 保安局助理秘書長禁毒黃星雄先生，香港懲教署處理助理處長更新事務沈偉斌先生，國際扶輪3450地區總監鄭卓群女士，金鐘扶輪社社長杜世佳先生，金鐘扶輪社賽馬會無毒青年有出路計劃統籌委員會主席暨金鐘扶輪社前社長羅耀群先生，有請咁多位嘉賓上台影翻張合照先。嗱，而家咧各位嘉賓已經準備就緒啦，咁啊一齊影張相，我數3聲嘅咯喎，3、2、1，請大家繼續俾啲掌聲呢啲嘉賓，唔該晒。有請陳紹雄議員 BBS JP， 陸漢文議員，特首政策組專家組成員李卓麟先生，香港中文大學社會工作學系倪碩欽教授，國際扶輪3450地區2009至10年地區總監鄭耀章女士，國際扶輪3450地區2018至19年地區總監何宇翔先生，國際扶輪3450地區2021至22年地區總監周基業先生。仲有就係龐愛蘭女士 BBS JP。
各位嘉賓準備就緒咯喎，我又再嚟數1、2、3㗎啦。係，麻煩大家3、2、1，笑。今日咧，我哋咧其實係安排咗一連串咧精彩嘅表演嘅，讓我哋大家咧一齊見證呢一班年青人啦，就佢哋嘅才能同埋突變。而家咧先由咧呢個魔術表演嚟打頭陣，有請咧我哋嘅 mentor 阿鐘同埋我哋 mentee 佩佩嚟表演今次嘅魔術，有請。請大家細心欣賞佢哋嘅表演。咁我借住咪先，大家聽唔聽到？聽唔聽到？呢個木識做，只要大家想咧，我哋都做到嘅。好，變走我，變走個或者打啫，係頭影啫。好，咁呢度咧，我哋咧今日咧見到有個樽，有兩桶啊，係咪？我放低支咪先，因為咧我哋可能會幫我。擺喺個嘴度講嘢。咁我哋咧而家咧就有一個桶啦，好，呢度有另外一個桶啦，佢冇嘢啦。跟住有一支呢個叫做馬天尼嘅嘢，咁我哋唔推同大家飲酒嘅，所以咧我擰轉落去先。好，而家我將個樽擺落呢個桶，翻個，咁我只要攤手指。支嘢過咗嚟，我望先，好小心。只要我再挨下，再翻過嚟啦。係啊，哇咁快，佢交換咗位。嗱，我都要同大家講一講，係啦，我係一個好冇記性嘅人嚟嘅，係啦，我哋再做多次，我知大家覺得佢變嚟變去好似冇人咁，我哋再嚟一次，叉叉，咁就過咗嚟啦。大家都會問呢邊有冇嘢咧？幫我哋睇埋，係咯，冇嘢嘅。嗱，頭先我都提過，我係一個好冇記性嘅人啦，或者一個冇記性嘅魔術師啦。所以我哋而家魔術師係會準備多少少嘢，例如準備多一個樽啦，準備多一個樽啦。係啊，大家就覺得佢過咗嚟啊？佢都仲喺度。準備咗一個樽，我哋都唔係好夠嘅 ，OK。係啊，準備多一個樽都唔係好夠，我哋再喺呢度，咁多一個樽，唔使拍手住，準備咗一個樽，呢度重多啲，係啊，好，我哋睇下。差唔多啦，兩支，但已經啱嘅。我哋分為一個魔術師，準備要充足啲，我哋再預咗一次。我哋預咗一次，又兩多支，好啦，諗緊點解咁多支？係啊，因為我啊嘛，我攞多支啊嘛，咁我再攞多支。我仲有半打。半打。冇啦。點收埋入去㗎？點解收埋入去咧？梗係唔講俾大家聽。講俾大家聽我就交換位置啦，我哋。真係冇嘢㗎。你要呢個係咪啊？梗係要啦。
多就冇啦，冇人咁多，咁多就變咗好多啦。好，咁呢個魔術完啦，佢又不斷變，係，我攞翻先嘛，終於可以。好，咁但係今次咧，呢個計劃咧，經歷咁多蟲咧，得我一個咧，我哋一啲 mentor 唔夠，我哋需要咧，可能揾大家幫手。我哋而家邀請培培幫我將一個神秘嘅魔法石交俾一個嘉賓，幫我攞住。音樂。好，攞住佢，係啦，係啦，揸實佢，係啦，揸實佢，係。好，而家我又係攞住，唔好俾佢走，唔好俾佢走。而家副啤牌啦，呢副啤牌咧係任何人都見過嘅，係冇見過咁大嘅啫，應該係啦。入邊嘅啤牌咧唔一樣嘅，幫我啲先，唔一樣嘅，可以俾大家望，好嘅。好，而家我就行落嚟啦，同大家互動一下。幫我將佢分開一半啦，擺過嚟一半，擺過嚟個尾裏咗。呢隻右手啊嘛，右手左右，右手呢隻左手啊嘛。咁你覺得呢邊你揀？揀一邊先啦，我再行。好，呢個幫我攞住。得呢邊係咪？我哋又邀請下一個嘉賓啦，你又幫我分開一半啦，又擺過嚟。呢邊係咪？你幫我攞住。睇呢邊係咪？呢個幫我抽3張嘅，有冇3張唔一定順序。抽到啦，3張唔一樣㗎，我有。呢度你就幫我抽多3張出嚟，有冇3張？呢個3張一樣嘅，就擺之後你就1張嘅，你打過嚟1張，揀入邊1張嚟，剩翻嚟。咁而家呢度剩翻1張、2張、3張、4張，冇咁快住。我數到幾多咧？真係冇記，我哋再嚟1、2、3、4、5、6、7、8張 ，OK。我呢度8張，你幫我攞住個石頭問你啦。我哋揀一個，我呢度幫我8張，幫我揀一個數字啊。係揀任何一個數字。8張，好9。2、3、4、5、6、7、8，好，攞住，打開睇下咩嚟嘅。好，最後我哋揀咗記，係咩記啊？咁樣就咁樣。打開睇下嚿石有啲咩特別，我哋睇下可以俾啱先。夾開嚟睇，呢個咩咩嚟㗎？紅心啫，紅心啫。佢經歷咗唔同嘅人，經歷咗唔同嘅事，最後得出一個好嘅 result。就我哋都係無獨青年有出路呢個計劃咧，每個月都為啲師友咧去安排一啲唔同類型嘅活動，包括咧一啲動態啦同埋靜態嘅活動啦。咁除咗羽毛球啊、跑步啊呢啲動態活動之外咧，其實都會有好多生日會啊、唔同形式嘅分享講座啦、義工活動等等。其實都希望透過啲正向嘅活動，可以加強大家嘅交流。從而咧，其實建立到一個正確嘅價值觀，同埋提升大家嘅幸福感。有個咁好嘅計劃，我相信大家咧都希望去了解多啲啦。所以咧，而家咧我就有請無獨青年有出路
統籌委員會嘅主席暨金鐘扶輪社前社長羅宇群先生為我哋作出歡迎致辭同埋分享呢個計劃嘅簡介。有請羅宇群先生。各位監督常務委員主席李國雄醫生 GPSJP 保安局助理秘書監督黃星同先生，香港懲教處處長助理處長更新事務沈偉斌先生，陳思豪議員 BBSJP 陸漢文議員，金島扶輪社創社社長香文GBSJP 香港賽馬會慈善事務部人才及業務總經理曾子思女士，國際扶輪社340區總監鄭卓群女士，金島扶輪社社長杜世佳先生，各位青年、師友、來賓，大家好，歡迎各位抽時間出席今日我哋project舉辦嘅典禮。首先呢，我多謝各位嘅來臨。今日嘅活動咧，對我哋 project 嚟講咧，嚟講咧意義非凡嘅，因為唔單止喺2010年啟動以嚟嘅一個重要里程碑，更加係我哋被國際機構認可嘅時刻。所以我哋希望將呢份喜悅咧分享俾我哋所有合作夥伴、青年師友，甚至社會大眾。我哋呢個計劃咧喺2010年12月開始，今日咧已經踏入咗第15年啦。喺呢15年間咧，我哋得到各界嘅支持，包括禁毒基金喺2017年至2023年呢6年嘅資助，同埋咧香港賽馬會慈善信託基金喺2014年開始3年嘅資助，令到我哋可以擴充服務。我哋一直咧都係為青少年提供全面嘅支援，幫助佢哋咧重建新生命。喺2014年開始咧，我哋嘅計劃咧就加入咗校園舞蹈教育，透過講座就推廣毒品嘅預防工作，喺學生嘅生命裏邊咧注入嘅播種，令到佢哋懂得點樣去抵抗毒品引誘。喺呢方面咧，我哋分享一個案例咧，就話我哋喺最近一次學校分享嘅時候咧，嗰個先生當佢做 rap 嘅時候咧，同啲同學講以下呢幾番説話嘅，令到我都好感動嘅。第一，佢話各位同學，你哋唔好忘記呢班朋友所剛才有分享嘅嘢，因為唔好話因為今日唔關你事，我相信今日你個個都冇吸毒，但係咧你唔知毒品幾時嚟引誘你，當引誘你嘅時候咧，如果你記住呢班朋友所分享嘅經驗嘅事情咧，會增加你哋嘅抗毒能力嘅。計劃咧主要有3大目標，第一咧就係幫已戒毒青少年咧重新上路，建立一個新生命；第二咧就提醒公眾咧對香港青少年毒品嘅問題嘅關注；第三咧就透過學校講座向學生、家長、導師、教育者傳遞禁毒信息，增強咗大家抵抗毒品嘅能力。喺度咧，我其實特別想多謝禁毒處咧喺2019年咧，注意到戒毒後青少年重建新生命嘅重要性，邀請咗金鐘扶輪社咧啟動呢個計劃，同時希望而家所有各位朋友咧，在座嘅朋友咧，可以繼續支持我哋呢個有咁多意義嘅計劃，令到我哋可以幫助更多嘅青年重建新生命。多謝各位。多謝羅主席嘅分享。我哋咧而家就有請今日嘅主禮嘉賓，禁毒常務委員會主席李國棟醫生 GBSJP 為我哋致開場致辭，有請李醫生。金鐘扶輪社創社社長胡曉明教授，國際扶輪3450地區總監鄭卓群女士，香港賽馬會慈善事務部經理曾子思女士，2025年至2026年度金鐘扶輪社社長杜世佳先生，無毒青年有出路計劃統籌委員會主席羅宇群先生，各位嘉賓、各位朋友，
大家好，我好榮幸今日出席由金鐘扶輪社舉辦嘅無毒青年有出路嘅計劃活動。今日嘅活動同戒毒治療同埋康復服務息息相關。喺成個戒毒治療同康復過程中，其中一個最具挑戰性嘅階段係戒毒康復者離開服務單位之後嘅繼續嘅服務護理。戒毒者需要面對各種現實嘅問題，例如工作、經濟、家庭關係、日常瑣碎嘅事，同時要面對再次吸毒嘅引誘同埋朋友嘅影響。喺呢個時候，佢哋最需要嘅就係良師益友嘅陪伴、指導同埋開解，去避免再次墮入毒品嘅陷阱。金鐘扶輪社無毒青年有出路計劃，正正就係可以喺呢方面為戒毒康復者提供支援。計劃為40歲以下嘅戒毒者提供師友計劃，招募同培訓社會人士成為戒毒嘅導師，加強關顧同埋正面咁影響戒毒者。同時，金鐘扶輪社亦舉辦唔同嘅活動，協助戒毒者建立新嘅社交圈子，幫助佢哋建立自信同健康嘅生活習慣，並為佢哋提供職場生涯規劃同實習體驗，支持佢哋重新投入社區同訂立正向人生嘅目標。計劃亦都向戒毒者嘅家人提供輔導，令戒毒者喺抗毒路上獲得各方位嘅支持。另外，計劃亦都強調針對青年人對禁毒嘅教育，加強大眾對毒品禍害嘅認識。事實上，金鐘扶輪社推行計劃已經有10幾年經驗。早年喺禁毒基金嘅支持之下，深化咗計劃嘅內容。近年亦都獲香港賽馬會慈善信託基金嘅贊助，繼續推展計劃。多年嚟，受惠於計劃嘅人數係以百計。我希望藉今日嘅機會感謝金鐘扶輪社咁多個禁毒同社福服務嘅單位，一眾嘅同工同關注毒品問題嘅社會人士，一直以嚟喺禁毒工作上努力嘅同埋支持。我亦都呼籲社會各界要多多支持成功戒毒嘅過來人。其實好多過來人都好有才能，非常值得大家去發掘同埋去支持。希望大家以正面開放嘅態度支持佢哋融入社會，令佢哋活出精彩嘅人生。多謝各位。多謝李醫生嘅故事同埋分享，有請李醫生就讀。金鐘扶輪社創社社長胡曉明教授 GBSJP 為我哋分享，有請胡教授。大家好，尊敬嘅李國棟醫生、黃星豪先生、沈慧斌先生、曾子詩女士、DG Casey， 咦 DG 行開咗，President SK，PP Albert， 當然仲有我哋尊貴的SK Benson 同埋 Scarlett， 各位嘉賓、各位師友、各位青年朋友，大家好！無毒青年有出路呢個計劃呢，已經係踏入第15年啦，實在係有賴大家嘅支持。衷心感謝香港賽馬會慈善信託基金為我哋2024年到26年呢作為主要嘅捐助嘅機構，令計劃得以延續同埋擴充。我非常高興呢，我哋呢個計劃亦都得到聯合國可持續發展目標評估認可嘅證書，肯定咗我哋喺支持已戒毒青年重回生活正軌嘅努力同埋貢獻。我哋呢個計劃呢，未來呢，希望通過
我哋扶輪社喺全球嘅網絡呢，攞我哋嘅經驗帶到海內外，支持更多青年找到生活嘅新方向、新人生，將來會同時可以回饋社會。同時我哋亦都係積極喺全港嘅中學推動免費嘅抗毒教育，我哋走進校園教導學生認識毒品嘅禍害，遠離毒品。我哋呢啲講座反應非常好，得到唔少學校校長、老師同埋家長嘅支持，令到我哋感到非常之鼓舞。我喺呢度感謝每一位我哋嘅青年伙伴。計劃到依家受惠嘅青年已經超過200個人，佢哋嘅改變同埋成長都離唔開大家嘅支持。無論喺社工嘅內心引導、師友嘅經驗分享，定係計劃提供嘅唔同嘅機會，正係呢一份嘅不離不棄，讓計劃成為青年重新起步同埋重建新生嘅重要嘅支柱。我深信，只要我哋繼續攜手共行，呢一個第二個家一定能夠陪伴更多嘅青年人走出迷途。我希望計劃能夠穩步前行，最終發展成為一個獨特並且係可持續嘅發展嘅機構，幫助更多青年人重塑美好人生。最後，我祝願各位身體健康，生活愉快。多謝各位。多謝胡教授嘅分享，請胡教授就座。呢個計劃可以行到呢一步咧，有好多唔同嘅 planning 啦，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成果嘅。所以咧，而家我哋有請咧呢個計劃嘅主管阿澤上台為我哋分享下呢個計劃嘅運作模式啦、計劃嘅成就啦，同埋有咩願景嘅。有請阿澤。大家好，有啲緊張。多謝。首先咧，用我介紹一下自己先。我係呢個計劃嘅主管啦，阿 Chris 啦。咁啊，同事啦，有陣時啲我哋嘅 mentor mentee 咧都會叫阿澤噶嘛，好記啲咁樣，所以兩個名都 OK 嘅。咁啊，喺我簡單分享我哋嘅計劃模式啦，同埋我哋一啲成就同願景之前咧，容我先再代表我哋計劃嘅同事歡迎咁多位嘉賓。咁啊，無論你哋係一啲政府嘅官員啦，一啲我哋合作嘅機構啦，定係我哋親愛嘅師友同青年，我哋其實好開心見到大家好榮幸啊，即係可以抽時間嚟到我哋呢一個典禮啦。即係咁多位，你哋每一位嘅出席，對於我哋整個團隊嚟講咧，都係一個好大嘅鼓舞嚟嘅。首先，我簡單講解一下我哋嗰個計劃嘅運作模式先。咁我哋計劃咧就會接收嚟自唔同類型嘅戒毒同埋非戒毒中心啦，例如係 Mother's Choice 嘅轉介咁樣，或者有一啲咧係經由我哋嘅青年去轉介嘅，因為佢哋喺戒毒個過程入邊認識咗一啲志同道合嘅伙伴，參與完我哋計劃嘅活動或者體驗完我哋成個師友計劃之後，覺得個計劃都幾好喎咁樣，於是咧就將佢轉介咗俾一啲我哋嘅即係佢哋自己嘅一啲伙伴啦。咁當青年咧參與咗我哋嘅計劃之後，我哋會透過唔同嘅活動去同佢哋做一個配對嘅，因為我哋知道我哋嘅青年咧嘅經歷，佢哋比一般人多，咁所以一般而言咧，佢哋戒心咧係相對會比較重一啲，所以我哋唔希望由我哋嘅社工啦或者同事去主導晒成個過程，咁所以我哋嘅配對方式咧就會透過喺青年佢哋參與活動嘅時候，我哋嘅社工同事會觀察佢哋同邊一啲師友係比較好傾啲啦，或者比較合拍啲啦，用一個相對比較自然少少嘅方式去同佢哋做配對嘅。咁當然即係我哋都顧及到有一啲嘅青年可能佢性格會比較內斂少少啦，或者佢哋對於人多嘅活動咧會比較有啲抗拒嘅。
咁喺呢啲位置咧，我哋就會按住佢哋一啲性格特質，或者係佢哋一啲實質嘅需要去進行配對。咁所有嘅配對過程咧，都必須係要經過雙方同意底下去進行嘅。咁當配對完之後，咁會點做咧？我哋咧嘅社工啦，會同呢一 pair 嘅師友啦同青年去約一個時間去探討我哋青年其實想達到啲乜嘢嘅目標咧？例如係提升佢哋抗壓能力啦，或者係重建佢哋嘅社交圈子啦，甚至乎有一啲係希望修補家庭關係等等，重新建立新生命嘅元素。而師友同社工喺呢個過程入邊都會去討論佢哋點樣可以協助到青年去達到呢一啲目標，同埋我哋會定期同青年咧去回顧翻佢哋成個個人發展計劃嘅進度，都會望下其實有冇啲地方需要進行少少微調咧，定係個方向其實都正確可以繼續一路行落去咧咁樣。除咗上述之外，我哋咧會為師友喺配對之前進行一啲嘅培訓，確保佢哋最少對於青年嘅身心靈需要同埋一啲毒品嘅知識有硬性嘅少少嘅基本認知，之後先會同佢哋去做一個配對嘅。咁除咗培訓之外咧，我哋亦都會為師友去舉辦一啲嘅聚會啦。因為咧，我哋嘅同事都覺得其實除咗分享一啲佢哋相處嘅技巧之外咧，我哋知道師友日常都有佢哋自己嘅事務需要去處理，佢哋自己本身都需要支援。而師友係我哋呢一個計劃中心化一個好重要嘅元素。所以我哋呢個聚會除咗會交流喺同青年咧一啲相處上遇到嘅困難之餘咧，亦都希望做到一個互相支援嘅效果。而入校嘅講座亦都係我哋計劃重點之一嚟嘅，期望可以喺中學生心入邊播種，令到佢哋日後面對引誘嘅時候咧，識得點樣去拒絕。而成就方面啦，我哋09年咧就獲得咗禁毒處嘅認可，因為當年係禁毒處先發現呢一個服務嘅需要，而邀請我哋咧去啟動呢一個計劃嘅。除此之外咧，禁毒基金啦，同埋賽馬會慈善信託基金嘅捐助，亦都係我哋計劃向前嘅一大步。而我哋嘅計劃主席羅生更加喺2025年受禁毒處嘅邀請，成為咗毒品問題聯絡委員會嘅委員之一。而最後咧，就當然唔少得我哋今日呢個典禮嘅其中一個主題啦，就係獲得呢個 UNGP 嘅 endorsement 啦。喺未來一啲願景咧，我最後都簡單分享少少。其實我哋而家除咗同一啲戒毒中心有接觸之外，亦都慢慢去擴展到一啲非戒毒中心，就正如我啱啱提到，例如 Mother's Choice 咁嘅嘢。我哋短期內嘅目標咧，係希望有更加多戒毒啦同非戒毒嘅中心啦，同我哋成個計劃有更加多嘅聯繫。例如係綜合家庭服務中心啦，或者係一啲青少年嘅中心。因為我哋知道咧，吸毒嘅青年其實存在喺社會上面唔同嘅地方，而呢一啲嘅青年咧，都係等緊我哋個計劃點樣去支援佢哋投入翻個社會裏面。同埋當我哋咧喺同唔同嘅持份者去接觸啦，或者去傾談一啲我哋點樣合作嘅時候，我哋發現我哋個計劃唔單止係幫到青年嘅呢一代人，其實有機會幫到佢哋嘅小朋友。甚至乎係3代嘅人，因為啱啱提到啦，即係有一啲嘅青年佢哋希望修補翻佢哋自己家庭嘅關係咁樣。長遠嚟講咧，我哋有2個大嘅目標嘅。第一咧就係繼續成為一間可持續發展而且中心化嘅機構，就好似紅十字會咁樣。因為我哋喺一路推行緊個計劃嘅時候，都知道當青年佢完成咗戒毒療程之後，其實佢哋就可以即時用到我哋計劃嘅服務啦，令到佢哋喺重新面對社會嘅時候更加容易去建立翻佢哋自己嘅新生命。第二咧就係希望可以借助扶輪社喺世界各地嘅影響力，令到其他地方都可以參考我哋呢個計劃嘅框架，咁可以幫助到更加多戒毒完成之後重新面對社會挑戰嘅青年。
咁最後啦，上得台講嘢，咁就希望借住呢一個機會去呼籲大家用唔同嘅方式去支援我哋呢一個計劃嘅持續發展啦，例如係成為我哋嘅合作機構啦，甚至乎可以成為我哋嘅師友等等。多謝大家。多謝阿澤豐富嘅分享，讓我哋咧各位嘅嘉賓咧都能夠對無毒青年有出路呢個計劃咧更加多嘅認識。我有請國際扶輪3450地區2025至26年地區總監鄭卓群女士上台為我哋分享。社長 SK， 仲有我哋無毒青年有出路計劃嘅主席PP Albert， 咁多位尊貴嘅來賓，仲有我哋咁多位扶輪社友，大家中午好。頭先我行咗出去，因為原來扶輪其實同一時間有好多活動會撞時間，我啱啱又要去參加呢個扶青嘅一個網上活動。咁喺度咧其實呢個無毒青年有出路計劃咧，我係今年第3次嚟參加㗎啦。咁亦都喺度，我都亦都知道啦，金鐘扶輪社推行呢個計劃嘅時候，已經係進入咗第15年啦。咁喺度我都想多謝金鐘扶輪社全體嘅社友咧，就嘅努力，係令到呢個計劃咧係可以持續咁進行。咁另外咧，就今年國際扶輪嘅願景咧，有一個主題就係叫團結行善嘅。團結行善入邊咧有一個重點咧就係講 partnership。一講到 partnership， 我亦都係令我諗起，我哋係自從舊年嘅時候咧就獲得咗賽馬會慈善信託基金嘅一個加持，咁令到我哋即係亦都可以證明到俾我哋好多扶輪社友睇，其實無論我哋推行一啲活動嘅時候，只要我哋能夠揾到一個合適嘅伙伴，我哋係可以令到呢個計劃咧能夠係 scale up 個 impact， 係令到佢發展到更遠，同埋推動出去嘅時候咧，令到個受益人係更加多嘅。咁另外我亦都想講下咧，就話有賽馬會嘅加持，因為其實賽馬會慈善基金咧都係一個幾大嘅 NGO 啦，咁樣，咁係一個好大嘅認同嘅。咁同一時間咧，亦都令到我哋呢個活動咧係可以更加長遠咁繼續行埋落去。咁另一樣嘢，我亦都想講到就話，其實喺我哋人生入邊咧，往往咧就係好容易都會有時都會有挫折啦，或者係行差踏錯啦。咁但係其實最緊要咧係有人係俾機會，有大家喺旁邊可以扶一把。咁令到咧，就我哋嘅年輕人都會有翻一個即係行翻去一條啱嘅路上邊。咁喺度我亦都係再次呼籲咧，就希望我哋在座咁多位一齊嚟登記成為我哋嘅師友，或者甚至乎將呢個咁好嘅計劃咧推展俾你哋身邊嘅人，能夠得到更多人去支持呢個活動，能夠幫助我哋社會上更多嘅青年人重新行翻一條啱嘅路。咁我喺呢度咧就再次多謝大家今日出席啦。咁都尤其是咧，我覺得呢個活動咧係得到咁多人嘅咁多師友上嚟分享。咁其實又有我哋國際扶輪咧咁多嘅 PDG 喺度啊，同埋阿 CB Herman 又喺度，仲有我哋嘅政府官員都出席喺度嚟到support 嘅話咧，咁希望大家亦都要繼續堅持同埋一路咁樣共同咁行落去。多謝晒。多謝鄭女士嘅分享。過去呢15年咧，計劃能夠得以順利進行同埋多元發展，有賴不同嘅機構同埋服務單位一直對我哋嘅支持。期望今後繼續通力合作，共同努力創造更加美好嘅無毒社會。而家咧就恭請金鐘扶輪社創社社長胡曉明教授 GBSJP 為我哋頒發感謝狀。俾所有嘅主禮嘉賓一同咧接受呢一個嘅感謝狀同埋影大合照嘅。首先，我哋有請禁毒常務委員會主席李國棟醫生 GBSJP。李醫生請留步喺台上邊啊！我哋一陣嚟個大合照嘅。接住落嚟咧就係保安局助理秘書長禁毒黃星雄先生。
國際扶輪3450地區2025-26年地區總監鄭卓群女士。香港懲教處助理處長更新事務沈偉斌先生，並代表香港懲教處接受呢個感謝狀。香港賽馬會慈善事務部人才及業界發展總經理曾子思女士。金鐘扶輪社社長杜世佳先生，同時我都邀請金鐘扶輪社賽馬會無獨青年有出路計劃籌委會主席暨金鐘扶輪社前社長羅宇群先生上台，一齊影相。好，各位嘉賓啊，請先企埋少少，大家一齊咧企正喺台嘅中間，讓咧攝影師能夠咧攞到最好嘅位置幫你哋影靚相。大家準備就緒啦，3、2、1，笑！都俾多啲熱烈嘅掌聲，我哋咁多位嘅嘉賓啦。多謝胡教授同埋咁多位嘅主禮嘉賓。今日嘅活動咧，其實其中一個好重要嘅目的咧，就係我哋無獨青年有出路呢個計劃攞到 UNGP 嘅認證。咁無獨青年有出路計劃咧，獲得呢個聯合國可持續發展目標通用協定嘅認可。呢個證書咧，意味住咧呢個計劃可以脫穎而出啦，實踐全球責任嘅一個明證，亦都喺禁毒嗰方面咧嘅影響力咧日益突顯，贏得顯著嘅競爭力同埋優勢，走向更公平同埋持續嘅發展。UNGP 非執行董事美國陳仲國博士咧，好抱歉啦，今日佢就未能夠親身出席，但係咧佢都拍咗條片俾我哋咧去鼓勵下我哋嘅。Distinguished guests, ladies and gentlemen, it is a true privilege to join you today and extend my congratulations to the Rotary Club of MOT for your Say No to Drugs Path Builders for Youth project, receiving the UNGP Sustainable Development Goals Assessment Certificate. This achievement is more than recognition. It is validation that your local commitment meets global sustainability standards. Allow me to briefly share who we are. The UN General Protocol for SDGs, or UNGP, holds special accreditation granted by the UN General Assembly in 2024. We are the only organization formally authorized to provide the official SDGs assessment. Our mission is to empower communities, businesses, and governments to commit to the full spectrum of the 17 SDGs through clear evaluation, expert guidance, and ongoing support. Recently, we have assisted government bodies in the UAE to advance their SDGs commitment. And this month, we are honored to represent Canada at the UN High-Level Political Forum at the UN headquarters in New York. Your Say No to Drug project demonstrates how a local initiative can align directly with the UN SDGs. By preventing drug abuse among youth, support rehabilitation, and rebuilding lives through mentorship and career guidance, this project actively advanced SDG 3, 4, 8, 10, 16, and 17. From a broader perspective, the significance of the SDGs assessment in Hong Kong, as well as mainland China, cannot be overstated. It sets a benchmark for measurable and accountable progress towards the 2030 Agenda. This agenda was signed in 2015 by all 193 member states, including our presidency for the mainland China. As someone born and raised in Hong Kong, I feel deep pride to represent the UNGP and celebrate this milestone with you all. In addition to the SDGs assessment, the UNGP also actively recruits various organizations to be our endorsed partners.
where we not only create an SDG ecosystem together, but also enhance the SDGs implementation so that mainland China play an even more influential role in the UN and on the global stage. To all of you, congratulations again on this well-deserved milestone. May it inspire greater partnership and wider impact as you continue to build safer, healthier, and more resilient communities for our youth and for the generations to come. Thank you. 有請為我哋頒發認可嘅證書，給予國際扶輪地區3450總監鄭女士。企前少少係啦，後邊有。好，鄭女士請留步。金鐘扶輪社創社社長胡曉明教授 GBSJP 請上台。一次過請晒咁多位嘉賓上台啦，好嘛？咁接住落嚟呢係金鐘扶輪社社長杜世佳先生有請，以及無獨青年有出路計劃統籌委員會主席暨金鐘扶輪社前社長羅裕群先生，一同咧接受證書同埋影大合照嘅。由 Patrick 代表 UNGP 頒發咁多證書咧，俾咁多位嘉賓嘅。接住落嚟咧，我哋不如有請胡曉明教授上台咧，為我哋頒發證書俾以下落嚟嘅幾位嘅主禮嘉賓嘅。好，首先我邀請陳少雄議員 BBSJP。陸康文議員。特首政策組專家組成員李卓麟先生。香港中文大學社會工作系學系倪世欽教授。以及國際扶輪3450地區2009至10年地區總監鄭耀章女士。以及咧華先生 JP 上台。好，我哋邀請咁多位嘉賓一齊嚟個合照先。
金鐘扶輪社賽馬會無毒青年有出路計劃咧，今次其實攞到聯合國可持續發展目標嘅評估嘅證書咧，其實係全香港首個類似嘅計劃當中咧，係第一個可以攞到呢一類型嘅認證嘅。咁其實都意味住咧，其實要預防青少年濫用藥品同埋健康支持康復方面咧嘅卓越嘅成就。咁呢個專案咧通過咗輔導啦、職業指導，幫助青少年重建生活，同埋咧推動咗多項嘅聯合國可持續發展目標嘅實現。咁包括咗良好嘅健康同福祉啦、優質教育啦、體院工作同埋經濟增長、減少不平等現象、和平正義同強力有效嘅機構建立一個目標夥伴嘅關係。呢個唔單止對香港咧係有一個好重要嘅意義，亦都為中國內地咧實現咗2030年議程裏邊可衡量同埋負責任嘅進展訂立咗一個基準。聯合國可持續發展大會積極咁樣去評估咧唔同類型嘅機構成為認可嘅夥伴，共同建立可持續發展嘅目標同埋生態系統，並且加強呢個嘅影響力。呢一套嘅里程碑咧，將激勵更加多嘅合作夥伴，建立對社會更廣泛嘅正面影響。請各位咧以最熱烈嘅掌聲，再次俾 Patrick 同埋我哋咁多位嘅主禮嘉賓。除咗有多姿多彩嘅活動之外咧，亦都有多才多藝嘅師友同埋青年嘅喎。咁接住落嚟咧，我哋就要一齊咧去期待住嚟緊嘅節目，就係我哋有請我哋嘅師友一齊咧去獻唱嘅。咁有請咧，我好開心咧可以去介紹啦。跟住落嚟話我哋演唱嘅歌手 Mavis 同埋佢嘅男朋友阿於。我哋啲師友咧真係多才多藝嘅，咁咧佢哋喺平時咧原來咧都已經係好中意唱歌㗎啦。今日有呢個舞台咧，俾佢哋咧大展歌喉，為我哋表演一下。唔知一陣咧 Mavis 咧會唱咩歌咧？好似已經出咗嚟啦個 screen 係咪？就唔使我再講個答案㗎啦，大家都已經喺個 screen 度都睇到啦。跟住落嚟嘅時間咧，就由佢哋為我哋表演陳雷嘅《繁星》，有請 Mavis。細心欣賞歌詞，好有意思嘅。在世俗眼光，
就算就拼命去闖，無邊路笑着走過，平凡像我亦可做我的主角。另一位青年人咧，阿 U 啦上台為我哋獻唱一首《直到世界的盡頭》。心不怕等待，你眼中那未來，昨日變愛未變改，長愛與命運競逐愛，長愛與時間比賽，期待那耀眼明日的天空會更精彩。世界那盡頭吧，和你一起哪會害怕？就算增添一些傷疤，談笑間擁抱着晚霞，銘記與你碰上那段炎夏，長淚揮灑過這紅幕，熱血的心會吶喊，即使會力盡聲沙，藏在心中的牽掛，就是心中好愛。即使光陰不再，亦記得初衷永不改。哪怕有多少感慨，換了爭分期待喝彩，長愛與命運競逐來，長愛與時間比賽，期待那耀眼明日的天空會更精彩。與來到世界也盡頭吧，和你哪會害怕？就算增添一些傷疤，大笑間擁抱着晚霞，銘記與你碰上那段炎夏，長淚揮灑過這紅馬，熱血的生活吶喊，即使會力盡聲沙，藏在心中的牽掛，全是情中好愛。也盡頭吧，和你一起哪會害怕？就算增添一些傷疤，但笑間擁抱着晚霞，銘記與你碰上那段炎夏，長
揮灑過這項碼，熱血的生活，吶喊即使會歷盡星辰，藏在心中的牽掛，縱使青春好漫，縱使青春好漫。Thank you.哇！原來我哋咧啲青年咧個個都係臥虎藏龍嚟㗎，仲有咧我哋今日有個小舞蹈伴舞嘅陪我哋一齊去做表演，非常之精彩啊！係咪啊 Patrick？ 係啊，好精彩啊！我哋咧正式進入一個故事分享嘅環節。而家咧我哋一齊睇一睇咧一段青年師友為我哋準備嘅影片，睇下佢哋分享佢哋對我哋計劃嘅感受嘅。就係佢哋原來只係青年同師友嘅關係，係朋友一樣。另外咧，今日亦都好高興啦，邀請到幾位嘅師友同青年，將會同我哋咧分享佢哋嘅經歷同感受，以及咧佢哋喺無獨青年有出路呢個計劃當中咧嘅得着嘅。幾位？有請我哋今日出在場嘅師友啦 ，Grayson、Thomas、Peggy 同埋佩佩上台為我哋分享一下佢哋真實嘅故事啦，同埋佢哋嘅感受。導致到我即係好多問題啦，之後但係我有啲緊張因為掌聲鼓勵鼓勵。因為我覺得好開心我終於戒咗毒就已經9年啦，之後同埋就係戒咗煙已經9個月。係一個好唔容易嘅事啊，因為我哋都會知道其實無論係任何嘅成癮行為啦，其實要去停止或者去控制住自己嘅嗰個慾望，其實係唔容易。咁我又想問下啦，Grayson 啊，有冇話喺我哋計劃入面咧，你都入咗嚟一段時間啦，有冇話邊啲嘅活動或者有一啲嘅經歷你係覺得好難忘，或者係覺得好深刻㗎？我覺得羽毛球活動啦，你可以出身汗啊，同埋又可以同大家去傾下自己心裏邊嘅嘢啊。咁啊，令我慢慢就唔好咁多胡思亂想啦。係啊。即係一個人嘅時候，有機會咧就會比較多嘅思緒啦，或者可能會諗嘢啦。即係都好多謝即係社工啊，同埋師友啊，佢哋即係將我內心嗰啲諗法思緒咧一層一層咁剖析，咁令我就諗得更加清楚咯。頭先都聽到師友同埋唔同嘅人士喺呢個計劃面咧，其實都幫助你都唔少啦。咁佩佩咧有冇話你覺得好難忘嘅？有嘅，
即係最感恩嘅就係我覺得我參加咗跑步班啦，咁就令到我個人真係自信咗好多，即係睇到自己真係係做得到，同埋係真係去付出去努力，為自己將來都係去進步嘅。之後就因為呢個計劃啦，令到我就參加咗4次嘅10K， 即係同埋1次嘅半馬，同埋1次嘅3K， 1次嘅5K。之後因為跑步呢一樣嘢，令到我係開心咗好多，即係同埋就係即係之前啦，即係之前就真係好差啦。我之前就係曾經係即係試過直頭。即係喺即係後樓梯啦，即係會成日食煙啦，即係食到好深，即係食到個人咧係好唔正常啦，即係直頭係即係返工都返到好唔正常啦。但係即係經過咗呢個計劃之後啦，即係有好多身邊嘅人去幫我啦，即係有阿澤啊，同埋阿海，同埋仲有一個師友去到扶持我，即係令到我係可以繼續向前行，即係好多嘅嘗試，即係嘗試咗好多次，即係失敗咗好多次，但係好多嘅鼓勵啦，即係我好多謝佢哋，即係一直咁樣去陪住我，即係好感恩我依家呢一刻，即係可以喺度講到呢一番説話，即係我覺得好唔容易行得，即係戒毒嘅過程都係非常之難，同埋戒煙都係好難，但係我一定會繼續堅持落去，因為我睇到即係呢一個方向係好嘅，即係我睇到即係我前面係一定會越行越好嘅。我好多謝，我哋係啊，即係好多唔同嘅經歷咧，就造就咗我哋新嘅自己。咁係啦，咁啊頭先啊佩佩啦同埋 Grayson 都講到啦，即係好多嘅師友啦或者係社工嘅陪伴啦，都令到佢哋個影響好深。咁我好想 Thomas 啦或者係阿 Peggy 都分享下啦，即係你哋見到啲青少年佢哋有啲咩嘅成長，同埋你哋覺得有啲咩係呢個計劃係最難忘嘅咧？我講先啦，好冇？咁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即係喺成個過程之中咧，見到好多唔同嘅青年人啦，佢哋都有好多唔同嘅正向嘅轉變。咁其中有一個好深刻嘅，另外就係就係好似頭先阿 Grayson 所講啦，就羽毛球啦。我哋參加咗羽毛球咧，其實唔係第一次就已經可以即刻可以同啲青年人咧破冰。其實參加咗幾次之後咧，我有一個青年人咧係令我好深刻印象。佢初頭咧一見面嘅時候咧，俾我感覺咧就係好粗獷啦、不修邊幅啦，同埋有啲嘅沉鬱啦。咁經過幾次嘅活動之後咧，跟住有一晚同佢食完飯，佢突然間同我講咗一啲好深情嘅説話。佢同我講咗啲咩咧？佢就話Thomas， 我發覺我好想有一個好大嘅轉變。佢好後悔之前做過嘅嘢，咁佢不斷咁樣同我講佢有啲咩嘅計劃啦，有啲咩嘅將來啦。咁其實佢其中一個好想轉變嘅就係佢嘅工作啦，佢嘅事業啦。而另外一樣嘅就係佢嘅家庭，佢嘅伴侶。佢好想同佢有一個好有效嘅溝通，建立一個好好嘅關係。咁我覺得嘅就係同佢建立咗個關係之後咧，佢先可以同我講啲咁深情嘅嘢。因為佢之前咧，其實佢話俾我知咧，佢做嘅工咧就唔係咁好。佢係一個外賣平台裏邊嘅外賣員啦。咁佢話俾我知咧，佢好少單，因為咧佢粗魯啊嘛。咁佢咧對嗰啲顧客咧唔係咁好。咁佢嗰啲顧客咧就評分好低。咁所以咧佢話佢好少單。咁但係佢嗰日就同我講，佢要嚟一個180度嘅轉變，有齊晒全盤嘅計劃。咁我都好戥佢高興。咁而且我亦都知道佢真係轉咗一份比較好啲嘅工啦。咁令到我感覺上係真係知道我同佢建立咗呢個關係之後，我可以俾到一啲嘅正面嘅積極嘅訊息俾佢，而佢亦都得到
佢亦都好信任我，然之後講咗好多唔同嘅嘢俾我聽，咁令到我覺得係我知道好多嘅青年人咧，其實都係好需要陪伴，好需要溝通，咁俾到一個嘅關心佢哋咧，佢哋就真係可以咧遠離咗佢哋之前唔好嘅嘢啦。咁咧，我就參加咗呢個計劃幾年咧，咁由社工配對咗一個mentee 俾我啦。咁呢個 mentee 我初初唔識嘅，咁我係乜都唔知嘅，即係唔知佢嘅 background，乜都唔知。咁我開始點樣開始就喺疫情嘅時候咧，咁有個社工就話：你可唔可以聯絡呢個女仔啊？或者睇下佢需要啲乜嘢？我哋中心有啲物資喎，睇下佢有冇物資上嘅需要，咁就幫我帶啲俾佢啦。咁我開始 WhatsApp 同佢溝通下。咁初咧，即係我係唔認識佢之中咧，係問佢咩需要啦。佢都好肯同我講，亦都傾咗幾次之後咧，有啲信任咯。咁啊開始就真係講佢有咩需要。咁我就會深入啲問下佢，除咗啲口罩啊、消毒藥水啊，有冇其他嘅需要啊？或者係日常日用品啊，或者食物啊咁，佢都坦白同我講需要啲乜嘢。咁但係佢話我冇出街好耐㗎啦。咁我話你點算啊？如果冇出街咁，你咪買唔到嘢咯。佢話都係靠啲朋友拎啲嘢去門口掛喺度嘅啫。咁我都係同樣咁樣將啲物資咧就拎去佢屋企掛喺佢門口。咁喺嗰個過程裏邊咧，我覺得佢慢慢就幾信任我哋啲師友咯。咁我覺得即係我哋肯真係無條件都幫佢。佢問我你住邊度啊？我好遠喎，住得你方唔方便啊？咁我話冇問題，總之你講就得㗎啦。咁我就帶咗啲嘢俾佢。由嗰陣時開始咧，咁大家都有一個定期嘅 WhatsApp 傾下偈啊咁樣。咁我咧就做一個聆聽者啦，因為我都唔敢去問呢個mentee 你嘅背景啊點樣，係佢講俾我聽。咁我做聆聽者，佢肯講我就聽幾多。咁然之後佢自己慢慢講俾我聽，原來佢有一個單親媽媽帶住個女。咁亦都即係透過咁樣咧，我就了解佢女多啲。咁啊發覺原來佢呢個咁嘅 mentee 咧，即係其實每個人都我講唔係淨係 mentee 係一定係想做好嘅。睇到佢喺做自己同埋做母親嘅角色咧，佢真係好愛個女，咁同埋為咗個女咧，佢真係好積極去改變咯。咁我亦都係透過同佢聯絡，咁亦都約佢出嚟見下面啊，或者參加啲活動，同佢喺中心見下面。咁喺當中咧睇到哇個母愛嘅偉大，咁覺得佢原來為個女咧可以付出晒所有嘅嘢。咁我亦都透過咁樣咧，亦都有時牽引問下佢最近點啊，又有冇食翻嗰啲咁嘅毒品啊？咁佢話冇啦，我咁貴，我唔會再食㗎啦咁樣。咁我覺得呢個計劃裏邊咧，即係透過關懷同埋默默咁喺後邊支持咧，就睇到佢哋真係一路想變好，亦都自己有個動力去變好。咁我哋就發覺呢個計劃咧係有幫助嘅，原來係佢哋需要人聆聽啦，喺後邊做支持。咁我哋做師友嘅係永遠都一直支持我哋嘅 mentee， 希望佢越嚟越好咯。咁多謝 Thomas 啦同 Peggy 啦。其實咧，我覺得咧，呢個計劃咧最重要就係我哋嘅即係好多有心嘅 mentor 啦，同埋好多即係有心嘅義工啦。咁呢個係一個即係互相嘅進步啦，同埋互相嘅學習嘅過程嚟嘅。咁今日咧，我哋咧其實咧都好彩啊！今日我哋揾咗20幾個義工。其實亦都係向佢哋去宣傳下呢個計劃啦。呢個係即係你哋見到咧有多着藍色衫咧，其實都係我哋今日第一次見嘅一啲嘅義工啦。亦都希望咧將來你哋有機會咧都可以即係成為我哋嘅 mentor 啦。係啦，幫我哋宣傳下我哋嘅計劃啦。亦都係一個成長同埋一個進步嚟嘅，好冇？
係啦，咁咧我哋頭先嘅分享咧，其實都見到真正嘅改變咧，其實咧真係嚟自於相信同埋陪伴。咁無論係 Grayson 頭先同埋佩佩講又發現到自己嘅潛力，一步一步變得更加好，定係好似 Thomas 同 Peggy 咁分享點樣用心去陪伴佢哋，點樣去支持佢哋，而令到可以一齊成長。咁其實咧證明到咧，我哋每個人咧其實都係有能力去改寫自己嘅故事嘅。最後一句啦，加入我哋嘅 mentor 咧，其實我哋嘅門檻唔高嘅，我哋冇乜門檻嘅，只要你有心，係啦，你只要填 form，其實可以做我哋嘅 mentor 啦，可以幫到一啲有需要嘅一啲嘅 mentee， 好冇？多謝大家。多謝晒咁多位嘅分享啊！我哋咧好開心嘅咧咁聽得到，原來青年咧喺呢一個計劃裏邊咧發掘到自己嘅興趣同埋潛能。另外咧，亦都讓我哋了解到咧，原來呢一個計劃裏面，師友同埋青年咧都係可以互相學習，相得益彰。我哋再一次以最熱烈嘅掌聲俾佢哋啊！接住落嚟咧，我哋有另一個重點嘅表演項目啦，就係咧大合唱。咁我哋咧好高興啦，都邀請到 UPG 樂隊啦，佢哋先會為我哋表演一首歌，就係叫 Never Lost。喂，係 ，Mic check 1 2，大家好啦，咁我哋今日就叫做撈嘅，係啦，咁好多謝金鐘扶輪社嘅邀請啦，咁啱所講，我哋第一首歌咧就叫做 Never Lost， 咁其實呢一首歌咧就係我哋喺上年去創作一首關於去禁毒教育去宣傳嘅一首歌嚟嘅，咁就事不宜遲啦，我哋就直接嚟 Never Lost。如果 my best friend 帶緊一支嘅毒品 pass 俾我 say no 係要為未來人生而着緊 I run away 逃離誘惑迎接新轉機 I run away 霹靂未來向天上飛啊！擁有權利去作出選擇，要識得拒絕立場係企硬，方法唔怕做到最絕揀得啱，先有真正嘅自由。就算你話佢話舒服定住我立場都照舊。頭腦唔清醒，連四肢都乏力，思維唔正經係錯誤嘅偽證，運毒有後果，留案底就被監禁，一失足成千古恨，有啲嘢唔使知都知。I wanna trust myself again。當下總有選擇，佢選擇對抗誘惑，行命路避開沼澤，係我職責。I wanna trust myself again。當下總有選擇，佢選擇對抗誘惑，行命路避開沼澤，係我職責。Never lost me, trouble if cannabis。頭腦唔清醒，連四肢都乏力，思維唔正經係錯誤嘅偽證，運動有後果，留案底就被監禁，一失足成千古恨，有啲嘢唔使試都知。I wanna trust myself again。當下總有選擇，佢選擇對抗誘惑，行命路避開沼澤，係我職責。I wanna trust myself again。當下總有選擇，佢選擇對抗誘惑，行命路避開沼澤，係我職責。Never lost me, trouble if cannabis。Never lost me, trouble if cannabis。Thank you。好精彩啊！大家有冇細心留意啲歌詞啊？原來咧呢首歌咧係 UPG 樂隊咧佢哋自己作嘅一首歌嚟，所以個歌詞咧非常之有意義。係啊，咁而
3位咧台上咧其實都係我哋計劃裏邊嘅青年人嚟㗎啦。咁佢哋日常咧其實都好忙啊，所以咧今日都好榮幸3位可以出嚟為我哋表演。多謝晒 UPG 樂隊。多謝大家。係咁今日咁我個身份除咗係我都未自我介紹，我係阿樂，係我係阿希，我係阿日啊。係啦，咁我今日除咗係 UPG 樂隊嘅阿樂之外咧，咁我平時都有寫歌嘅，咁我個筆名就係叫 JCTW。咁嚟緊呢一首歌叫《長夢》，咁係講關於我對愛情嘅一啲嘅睇法，係啦，就係咁啦。OK， 長夢 ，Let's go。聽說我要有結果，對白客套到赤裸，最後執子之手，說出亦痛楚，不過態度已變咗，夢中意面亦要多，貼近的身體翻寫動作是何？Thousand times， 我在被我不想記起 in my mind， 每天仿似醉生夢死 all the nights， 原來早已同床異夢 thousand times， 我在被我不想記起 in my mind， 每天仿似醉生夢死 all the nights， 原來早已同床異夢 thousand times。回憶無法觸摸，但人總是不斷 overthink， 候了狠心出走，不理後果。All girls are the same， 愛情遊戲不會遷就親手 ，I don't wanna play this game。翻過無數次跟鬥，為何又會再次失手 ？Oh man，Each time we let her go， 當生活變得糟糕，總將雙手上鎖，冷卻心中熱火，失足進入了循環，尋找新的庇護所，發現最後只剩自己一個。Thousand times， 待在被窩不想記起 in my mind， 每天仿似醉生夢死 all the nights， 原來早已同床異夢 thousand times， 待在被窩不想記起 in my mind， 每天仿似醉生夢死 all the nights， 原來早已同床異夢 thousand times。坐着永海邊熬夜，自覺點香煙海風吹到身前長臉擁抱就變身，街燈開閃出承諾卻悶到獨腳，殘破般的心嘗試變分，為何要活着？將快係敵人，但未來也要覓尋。我像浮雲飄過後只是過路人 ，Love said drugs 有更多，電視前方想什麼 ？Phone screening but not your call。How to fall in love again？ How to fall in love again？ 夢見無地是誰怎能變輕 ？How to fall in love again？How to fall in love again？ 眼眸已泛紅是誰還留着那名？在被窩不想記起 in my mind， 每天仿似醉生夢死 all the nights， 原來早已同床異夢 thousand times， 我在被窩不想記起 in my mind， 每天仿似醉生夢死 all the nights， 原來早已同床異夢 thousand times。聽說我要有結果，對白下吐到赤裸，最後執子之手，說唱亦痛楚，發覺態度已變咗，夢中意面亦要多，貼近的身體反射動作是逃亡。聽說我要有結果，對白下吐到赤裸，最後執子之手，說唱亦痛楚，發覺態度已變咗，夢中意面亦要多，貼近的身體反射動作是逃亡。Thousand times in my mind。多謝長夢，唔知大家收唔收貨咧？如果收貨嘅話，大家可以打開你部手機喺 YouTube 或者 IG 查 JCTW， 因為呢首歌喺前幾日已經喺各大嘅音樂平台上架咗，同埋喺 YouTube 度已經發布咗我長夢嘅 MV， 大家可以支持下。係 JCTW， 係可以 IG 查或者 YouTube， 係啦。最後一首歌啦，就係我哋嘅。係咁，呢個而家係最後一首歌。咁在座各位應該同我一樣，都係土生土長或者係香港生活嘅一群人。係香港生活嘅一群人。咁大家應該都好熱愛香港㗎嘛，係咪啊？係咪先？我俾啲聲嚟聽下。
係啊，但係聽人講熱愛可以再大聲啲嚟表達嘅喎。試咗一次啦，不如我哋再大聲啲好冇啊？不如熱唔熱愛香港咧？ Yes，OK。咁嚟緊呢一首歌叫《香港地》，咁係香港嘅一首歌啦。咁呢首歌係相當之有共鳴，尤其是係幾句歌詞。等陣諗住同你哋、同我哋呢首歌大合唱副歌嘅位咧係好需要大家一齊去唱嘅。係啦，咁我而家唱一句先啦。同熱愛這片土地，大家刻骨銘記。就係咁，但係好似有少少複雜，我哋唱咗頭嗰句先。半句嚟。熱愛這片土地 ，one two three。同熱愛這片土地。OK， 咁我哋嚟埋下一句啦。大家刻骨銘記，嚟啊 ，three two one。大家刻骨銘記。OK， 以上就係咁啦。係啦。咁呢一首都係我哋最後一首歌，亦都係我哋唯一一首今日會唱嘅 cover 嘅歌啦，咁佢就係陳冠希先生寫嘅《香港地》。咁我哋亦都就住我哋自己嘅角度啦，去將佢改嘅歌詞有少少去改寫咗嘅。咁希望可以唱出我哋視覺下嘅香港地咯。係，就係可以開始。香港地 ，Let's go。同熱愛這片土地，大家刻骨銘記，受或犧牲與死，也是香港地。05年大細個地方個名叫香港地，長塊幅地有時會恭喜打到精神去不死，企喺獅子山、灰山下繁華嘅街燈上面得簡單，踏上變幻每秒再更新跟上腳步毫會退路，出間進到長路卻毫充滿無聊，越過心數做到心少咗，遇上幾多風雨信念都一直過完一關又一關，並堅定開啊！香港充滿好多故事啊！刻骨銘心先至有意啊！命中正定唔係故意，好多人默默數錯字，一直未係憑報紙夠編寫我哋嘅故事，越嚟越多工作啊！好多嘢都改變啊！獨自錯咗開歌啊！想有啲嘢傳言，就算點樣變遷，我都係香港人。就算點樣變遷，我都係香港人。這片土地，大家刻骨銘記，受或犧牲與死，也是香港地。年輕新一代出世香港地，就算呢個城市係好定壞，快少都唔到我去理。好好地咁生活，好好地做好自己。加入我係香港人，住喺香港地，呢度有種精神叫做獅子山。一齊合作過大關，照耀住每個香港人嘅良心。香港係屋企，屋企將會成為你最大嘅樹蔭。香港人覺得攰，不如停低唞一唞。香港人嘅精神會繼續喺度留守。10000年都唔會變，700萬人過住700萬種唔同嘅生活。努力賺錢，供書教學換嚟小朋友嘅活潑。就算天錯定人禍，都會留喺香港地。無論發生咩事，我都會留喺香港地。這片土地，大家刻骨銘記，手或犧牲與死，也是香港地。同愛這片土地，大家一句到尾，由自己生與死，也在香港地。人哋話當我知住就係講緊香港地，聽音力話，但係只算食禮住喺香港地。兩個幾一班人年老食7日食到死，香港味嘅音力話叫 represent 緊香港地。我都唔知我幾時開始，香港人咩都鬧一餐，究竟發生緊啲咩事？新聞一單又一單，風清水不斷滋生，有病人唔會睇醫生，患舊病嘅問題滋生，開心唔開心咪又一餐，有得翻嘅根本都唔需要去安排，有得翻新嘅機會我都唔介意去開路，要追數要追討，何必要討回公道？要推倒再構建個情又點叫虛耗？唔知由邊度入手，仲揾緊新嘅渠道，聽下聽下會岌頭，而家要雙手舉高，祈禱要緊記合手，佢抵要狂風去報，前人帶你到入口，由自己去發掘去路。這片土地，大家刻骨銘記，受或犧牲與死，也是香港地。同熱愛這片土地，大家一句到尾，由自己生與死，也在香港地。熱愛這片土地，
大家刻骨銘記，愁或喜，生與死，也是香港地。同熱愛這片土地，大家一句到尾，由自己生與死，也在香港地。香港地。哇！真係好精彩，好好聽啊！原來我哋呢個計劃咧收埋咁多超級巨星，我哋要將佢發揚光大。多謝，希望你哋繼續喺外邊表演，繼續將呢個 project 可以延續落去傳播俾更加多人。好，多謝大家抽嗰啲時間去聽我哋唱歌。多謝咁多位青年人嘅演出。好啦，我哋今日嘅活動咧就接近尾聲啦。我哋有請金鐘扶輪社社長杜世佳先生上台為我哋閉幕致辭。唔該大家咁多時間啦。國際金鐘扶輪3450地區總監鄧卓群女士 Cassie， 金鐘扶輪社創社社長胡曉明教授 Herman GBSJP。本計劃嘅主席，我哋嘅大佬羅耀群先生 Albert， 各位扶輪地區領導、社長們、各位青年、各位師友、來賓，大家好，我係金鐘扶輪社社長杜世佳 SK。今日無獨青年有出路計劃進展分享會暨可持續發展目標協定認可典禮圓滿結束。衷心感謝香港賽馬會慈善信託基金俾我哋3年嘅全力支持。計劃由2010年扎根已經15年，每一步嘅成長咧都靠在座各位嘅支持。感謝眾多嘅合作機構同活動嘅導師提供唔同嘅資源同埋協助，令到我哋嘅青年從頭工作同埋喺其他生活方面都重拾自信。最重要就係我哋嘅私有團隊，你哋用生命影響生命，既成功支援咗200幾位已經戒毒嘅青年重投社會，並為佢哋提供全面嘅身心靈嘅支援。我衷心感謝你哋嘅無私奉獻，多謝先。根據政府嘅統計資料咧，2022年至2024年40歲以下整體咧被呈報嘅吸毒人數咧係8195人，而我哋呢個服務嘅計劃咧，大約有250個個案咧，其實係佔嗰個目標受惠人數咧就唔到4%，即係我哋做咁多嘢都係做唔到4%。所以咧，我哋希望咧同各位一齊努力咧，將呢個計劃咧發展成為一個獨立嘅機構，擴展服務規模，提供適當嘅輔導同埋支援。幫助全港嘅戒毒青年重投新生。希望咧真係以上嘅唔係淨係冰冷嘅數字，我讀出嚟唔係冰冷嘅數字，而係代表一個重新發亮嘅人生，好似頭先首歌咁，每個人都可以發光發亮。多謝各位。